一個節目係可以真係大家認識到情緒病個過程，我好願意坦蕩蕩咁分享咯。因為其實我唔覺得係啲咩羞愧事或者有啲唔應該講嘅嘢。同埋我行得出嚟就係好希望多個親身經歷咧，希望有同樣處境嘅人咧係明白佢哋唔係孤單啦，同埋你擁有嘅情況咧係差唔多嘅話，大家就可以用差唔多嘅方法或者差唔多嘅步伐去邁向嗰一個目標，就係醫好佢。情緒病啦，我哋講咗好多個案啊，或者係一啲好學術啊，或者個人嘅經歷啦。反而咧，我覺得咧有一個更貼身嘅貼身咧，係咪貼心咯？就係食嘢嗰方面啊，因為每一日都要食嘢噶嘛。咁咧，我唔知點解咧，認識到一啲人啦，佢有同我講一樣嘢嘅話，而家啲米咧好靚噶嘛，削到大家差唔多 size， 正常米係長短不一啊。我食過嘅啲野米好好味嘅，但係而家大家喺超級市場買嘅都會係磨到乾乾淨淨啊，晶瑩通透，同款同 size 咁樣，就係因為磨走咗表面嗰陣，就少咗好似咩維他命唔知有 A 有 B 咁樣嘅，所以咧由細咁樣慢慢食上去咧，我哋咧個情緒嗰方面咧就容易出咗問題啦。咁呢樣係咪謬誤嚟嘅咧？我覺得就講多咗少少嘅，咁嘅啱有一半嘅，即係可能有啲即係比較少啲人工製作嘅即係穀物咧，即係有多咗啲營養嘅，咁但係咧就即係可能食落去嘅口感冇咁腍啦，冇咁滑啦，望落冇咁白啦，咁嚇。咁但係你又帶出一個背後嘅理論，就係即係譬如少咗啲維他命 B 咁嚇，咁會唔會即係令到個人情緒唔好啊咁嚇？咁第一就其實食物裏邊除咗穀物之外，仲有好多其他嘢有維他命 B 噶嘛嚇。咁譬如魚啊、肉啊，或者啲綠色嘅葉啊、嘅菜啊、豆啊都有噶嘛。咁當然啦，如果你真係好缺維他命 B，喺啲好嚴重嘅情況，咁可能真係會差嘅。但係喺日常生活上邊，其實呢個都少見嘅。同埋即係其實情緒病都好多因素嘅。咁我哋喺臨床上就真係好少見到一個好低維他命 B 嘅人，而又呢個就係個因素引起情緒病啦，好少見嘅。係啊，咁樣有冇可能？有可能，但係就幾罕有嘅。因為如果可以話缺的話，我就注意食多啲啊嘛。哦，原來都唔係話一個好主要因素影響嘅，咁我可以放輕鬆啲心情食嘢咯。咁我又覺得冇嘅，其實情緒病等於我哋嘅身心健康啦，wellness 啦。咁我覺得如果你有一個比較均衡嘅飲食嚇，即係食得健康啊，咁其實當然都重要啦。咁另外就係你嘅生活裏邊，除咗食之外，有幾多好嘅 well 嘅元素啦。咁我記得之前你同我哋做過自在相嘛，我又買咁高百納基金會咧喺商台咧，咁嗰啲嘢講靜觀啦，係咪？咁另外就點樣可以幫我哋嘅 wellness 咧？咁其實都有好幾大方向嘅，譬如多啲活動啦，即係運動啦，就算唔活動，可能即係行多啲啊，即係去超市啊，做家務啊，都係活動嚟噶嘛。行山啊，係咪？係咯，星展行啊，係啦，我哋又係星展行啦，星曉行啦，星曉行咁做義工啦，我知你而家做緊我哋全程大使義工啦，係咪啊？學啲新嘅嘢啦，咁同埋同啲朋友見面啊、傾偈啊，即係有啲社交啊，咁全部都係幾個方向係幫你嘅 wellness 嘅。咁我本來仲想問你添，北半球日短夜長噶嘛，所以佢哋個自殺率都高噶嘛，話係咁樣，因為少見陽光。我仲會以為因為佢少曬太陽咧，吸唔到維他命 E 啊，係咪啊 ？D 係好多 A、B、C、D 咧，咁樣咧就會令到佢哋會容易自殺啊。嗱，呢個北半球即係多啲所謂情緒病呢個觀察未必係錯嘅喎，係咪經過維他命 D 就另一件事？又係啦，其實即係食嘢，譬如啲奶類製品啊、肉啊，都即係可以有好多維他命 D 嘅咁嚇。咁但係北半球即係譬如或者係冬天地方咧，少日照啊，
即係有一個病叫情緒病，叫做季節性嘅情緒病啊，英文叫 seasonal affective disorder， 係真嘅。我真有嘅，因為太少日照啦。係。咁其實個背後嘅機制咧，就影響咗你身體嘅一個生理時鐘。透過有啲叫褪黑激素咧。嗱，如果你去一啲大型嘅賣藥嘅地方咧，你都會買到褪黑激素作為一個輕嘅瞓覺藥，有啲人譬如即係有時差大完飛機都可以食嘅。咁嗰個褪黑激素，我哋身體裏邊咧就係我哋覺得喺呢啲咁樣嘅季節性嘅情緒病就受影響嘅地方啦。咁而多咗情緒唔好啦，咁有可能係其中一個因素，即係導致到自殺嘅率高啲嘅，係啊。你講褪黑激素又突破咗我盲點啊！因為咧，我由細到大有個習慣就係驚啊，唔想熄燈啊。咁我自己開始大個啦，就會搜尋下話唔熄燈瞓覺會有啲咩問題。原來都幾大禍害咁嘅，講到話喺網上資料話幾大禍害啊，就係我冇得休息，個褪黑激素就會弱咗啊。係咪有關係㗎？我諗你睇下你個睡眠有幾深啦。咁如果你成日唔熄燈瞓覺，即係有啲人就會覺得個睡眠嗰個深度可能比較淺啲啦。咁長期即係瞓得唔好，咁其實都係有機會影響即係有情緒病嘅。即係褪黑激素咯喎。呢個係其中一個嘅因素啦。係啊，咁就係如果你身上係咪真係咁咧？咁就真係要即係驗下先知啦。咁如果要做呢方面咧，我就請你揾下我哋中大嘅即係教授啊，榮教授。係。咁佢就係睡眠嘅權威。專科咯喎。係啦，專科中嘅專科，係啊。咁即係中大都有個 sleep lab 啊，睡眠嘅實驗室啊。係。咁即係研究睡眠嘅，同埋即係情緒嘅情緒病嘅關係，即係佢哋都好有即係專業嘅經驗嘅。哇！不過我覺得今集好好，我受惠喎今集，因為譬如即係我唔小心以為曬唔到曬唔到太陽冇咗維他命，原來係褪黑激素嘅嘢。而我咁啱得咁巧喎，因為我中意開燈而自己又 search 下，就知道呢個褪黑激素咁緊要之餘，雖然唔係話影唔影響到情緒病，但我都要關注呢樣嘢。之餘你又介紹埋呢位權威中嘅權威，睡眠係咁影響情緒病嘅。係啊。咁你建議一日瞓幾多啊？夠就得啦。當然每個人都會有即係唔同嘅睡眠時間啦，就唔一定係坊間講8個鐘嘅。係我哋會覺得有深度嘅睡眠啊，即係一個定時定候嘅睡眠啊，呢啲咧都係會好重要嘅元素嚟嘅。咁好多成年人好多時我哋會話，佢如果有6個鐘，佢有深度睡眠，即係有啲人就長啲6個鐘、8個鐘，有啲人再長啲10個鐘，我哋都會覺得係合格嘅。係因為你知啦，啲數據嘅嘢咧，今天打到昨日嘅。係。譬如我細個咧，我都有讀生物嗰啲嘅，話咩一個小循環、一個大循環，一個小循環有4個鐘，一個大循環嘅8個鐘，所以咧你瞓覺咧，如果你瞓唔夠8個鐘咧，就選擇瞓4個鐘就好啦，你又唔好突然間變咗5個鐘、6個鐘。其實呢啲舊知識啦，可唔可以咁講啊？已經跟唔到個現在嘅節奏噶啦。咁又唔使一刀切嘅，有個小循環咧，即係可能你都會留意到嘅。有小循環4個鐘已經係幾好喎，即係嗰個深度睡眠啊。其實即係尤其是你以前即係成日即係做藝人啊、捱緊等嘢啊，可能好多時就即係接完咗一個通告，第二日又一個通告啊，咁即係可能都係。好多時都唔夠8個鐘啦，咁我會話，如果你真係有一個週期嘅睡眠4個鐘，再加多啲，咁即係每個人都需要唔同啦。咁我會覺得即係都係有一個唔同嘅人嘅差別喺度嘅。其實我都好願意分享我嘅個案嘅，劉醫生應該唔會唔記得㗎啦。我啱啱開始醫療即係治療我個情緒病，我頭段係完全瞓唔到覺。咁然後就算你提供咗即係一粒
一粒藥俾我都係可以征服咗我唔瞓嘅，因為我唔中意瞓覺，唔知點解嘅，因為我覺得好似浪費咗時間咁。去到最終極咧，試過要一啲嗰啲水狀啊，係咪我咁形容啊？藥水啊，藥水嚟瞓，點知就唔知係唔適合我身體啦。跟住咧，我屋企嘅姨姨咧就發現我竟然咧係會自己摸黑入咗廁所，然後上翻張床。因為我姨姨好認識我噶嘛，我冇光會死噶。咁佢會覺得點解你會自己摸黑入廁所就行翻出嚟上翻床？我完全冇印象。咁我即刻第一時間報告俾你聽，咁你就即刻話唔好用呢個啦，我哋用其他方法繼續落去。係啊。咁還好慶幸啦。今時即係而家啦，我係瞓得好好嘅。我唔知點解啦，可能第一去搞呢件事好忙啦，二來因為進展咯，所以你而家冇需要開要我去瞓覺嘅藥㗎。係啊，都好多年㗎啦，其實。係啦，冇錯啊。當然啦，即係個病好多階段就基本上嗰啲輔助性嘅藥。安眠藥啊，咁我哋就即係盡量唔開啦，咁即係依家主要，譬如喺你個病呢個週期咧，就係一個即係維持性嘅治療啦，即係鞏固佢啊，同埋即係希望將來佢唔好再嚟咯。不過真係好明白嘅，有情緒病即係仲未確診或者仲係初段嘅咧。係好難話有睡眠質素嘅，但係呢一關咧係要面對嘅。我希望咧而家真係好努力咁醫治緊嘅人咧，係可以快啲可以得到好嘅睡眠質素咯。因為我好明白睡眠質素真係直接影響個情緒病嘅。絕對係啊，即係佢一方面就係病徵啦，另一方面如果你瞓得好咧，都有一個休息嘅時間嘛，叉電嘅時間嘛，咁對個康復都係好重要嘅。劉醫生，你瞓幾多嘅一日？其實我依家瞓長咗喎，係啊，我好多時我真係有8個鐘㗎。係啊。我問你咧，唔係因為你有情緒病，而係我覺得一個叻嘅人咧，原來瞓覺係要瞓翻8個鐘嘅，所以咧，我咧唔知點解呢個怪癖覺得瞓覺係嘥時間，原來係錯晒嘅，係需要瞓嘅。所以嗱，有個人版啦。8小時嘅嗱，大家好有說服力啦，推介呢個人出嚟，原來瞓8小時㗎。我就唔係覺得自己係一個好叻嘅人，我頭先同你講過榮教嘅時候真係好叻嘅人啊。有幾勁？咁啊同佢佢咁教授啊嘛，係咪啊？因為佢係一個睡眠專家嚟嘅，所以有身體力行嘅，佢有個好嘅睡眠嘅衞生同習慣嘅，佢會覺得係時候翻屋企瞓覺啦。所以即係餐飯雖然未食完，我都要翻去啦。所以真係先做到教授咯。都係㗎，其實佢即係日理萬機，都好多嘢要處理。嗱，我過去我哋個行業嘅經驗咧，有一個差唔多同阿教授一樣嘅，就係任達華。哦，係啊，佢都係執行得好好嘅，即係個生活嗰方食啊，係埋時間冇應酬嘅，夠鐘灰姑娘我走嘅就走。係咁犀利啊！係啊，阿華哥任達華係大家演藝界，我覺得係要學習嘅人個榜樣嚟嘅。你知啦，其實我哋好多理由俾自己去應酬噶嘛。係。佢已經過咗呢啲啦，佢知道有健康嘅身體或者好嘅狀態先可以行更遠嘅演藝生涯咯。佢年青嘅時候係咪咁㗎？我成日以為你哋即係工作需要就夜夜顛倒喎。好老實，我唔敢問嘅。哦。哇！佢咁受尊重，雖然識，但係我又覺得純粹係即係欣賞嘅角度嘅啫。係。所以即係揾佢拍嗰個，我記得佢嘅廣告係拍我街市啊，係啦，補肝藥啊。話點啦，11點咩？你做咩啊？你咁樣嗰個啊嘛？呢個真係喺網上用到爛，但係好出咯。嗱，嗰個代言人又幾好咧，幾有說服力咧，因為真係一個人版嚟嘅，好好咁樣，好嘅示範咯。所以我以為背後嘅即係佢嘅支持暗示。就係佢後生嘅時候用肝用得好犀利嘅。冇，佢係一個好嘅代言人嚟啫，幫一個宣傳品。但係佢就似嗰位教授個執行力好好咯，係咪個自律好好咯？咁尤其是依家啦，我諗即係坦白講，即係去到佢呢個境界係咪？我覺得佢係為咗份工去尊重佢個職業或者佢個崗位，因為你冇最好嘅狀態，你俾唔到最好嘅嘢出嚟。